谁来做客？欢迎来了，今日来做了的呢，伊是一个最有名的戏曲演员，韩国先生陈志豪，分享志豪。主持人好。嗰份戏可以有唱到唔耐哦，吼！啊，头头人讲，志豪本人看起来细细长，很娇小，吼！啊，冇想到，睇荧幕上係非常有存在感的，吼！啊，今日呢有唱到志豪，俺哋都愛加入一點嘅小物。來認識，好，我哋馬上錄唱我哋小助理，幫我哋看天空之後帶來感覺對咱們重要嘅物品，也係一條帶嘅，哦，也係乜嘅？插到暗號，插到健康安尼，因為佢叫做係腰帶，做係腰帶，好，咁呀腰帶係唔係乜嘅時間有用嘅？迄個是不是到復興劇藝實驗學校嘅時節，當你決定練功嘅時節而用到嘅腰帶，因為打聽到嘅時節一定會有一個腰帶，先生才有辦法教你打聽到，因為做定安尼嘅腰帶會練動作嘅打聽到嘅動作，才有辦法保護學生嘅。還有主副修的時節做阿丹嘅時節，你要提起。古時候有個腰帶係當年做嘅特定嘅東西。我知道有個腰帶啊，就係學教學生嘅，你會記得做戲係一件同重要嘅事情，有動作嘅東西你會帶到，比如講腰帶，還有插頭拿當嘅禮頭帶、頭巾、護巾，你咪會決定會記得會帶到，還有兩巾，因為做戲嘅時節有動作嘅東西，你自家會記得。古時候我知道有個腰帶，就係學教還有先生教東西嘅學生嘅。對生發開始，你會記得有動作嘅東西，你自家會準備好來，會數好來。剛一開始儂會想要去讀劇校嘅儂，因為唔係自家自願嘅啦。唔係，因為嗰種時間啲嘛嘅好多復興劇校，迄個細細嘅時節，同好可以用就楊麗花歌仔戲，因為花歌戲。因為嗰種時間係天天阿婆跳下台，阿婆跳下到台安尼。我細細嘅時節，同好看歌戲，然後啲我下嘅時節看到屁股，我就會自家踏得，然後做戲。還有我同好跳舞。你過細嘅時間沒有嘅練體操隊，就用走繩條嘅時間，還有動作嘅時間，還有下組表了嘅時間，我好打聽到。故所我咪看到我又好跳舞，又好看用呢把歌戲，故所就佢講有安尼嘅朋友，有一件嘅學校很多復興劇校，故所佢就講我呢考可能很考得到嘛。咁而家可能14嘛。14嘛嘅都唔掂啊！係啊，全部唔掂啊！而家幾樣事咪要靠學科，全部冇準備，靠到懂唔好。假如表示講數科做得到，我數科較強。因為如果考體操也得啊，本來都有一些帶嘅。係，錯過咗幾樣事，我考試嘅時間，幾樣事嘅人較多呢，有別人殺去考試，我考到第2名。係哦，凡事就對那個。有興趣，好嘅唔係現代嘅戲，係佢好看歌戲啊，韓國嗰種傳統戲劇，嗰時候都有一個機會去讀嘅。還有我隔壁有一個很多老張，佢係外省人，佢係做兵嘅人嘛，外省人退休嘅啊。佢下晝嘅時間就好看國劇大展。眼美國好看呢，真嘅咯。凡事都看到有人做個安尼吼，發到安尼講，我知道同好看安尼，我就天天去看。嗰時候我就講原來嘅家族係做戲，嗰樣時就有認識到嘛，該很多京戲，嘛該很多華戲安尼。咁而家安尼安辛苦，冇想過會離開哈？有啊，我對5年生，過少5年生，叫到6年生，叫幾年咧？明年叫啊，按部頭叫啊，冇辦法睡冇，因為東上唔下，早上就5點要起床，我4點就起床，做埋咧
上个打电话给阿婆，不过这样是无手机的啊，没无 BB 扣啊，做单枪电话卡听听，这样是用电话卡做要排队，我说早晨头较无人。哎，4点做风从先风起来，叫摕了后，等5点半那个社间开门了后，我就走出去，傻傻打电话早晨答复阿婆讲阿嬷，因为我好老人啊，我下全部讲好老话。唔过就讲阿嬷，我想要回去，我想要转去。阿婆讲做唔得，因为坚持落去。我说按转叫1年。哇！嗰種明日打過去，如果係冇愛拖嘅，如果阿婆唔肯，唔肯見唔肯。哇！佢苦呢，其實唔會苦，係因為我係13年關係，我就出世就老阿婆2-3年強下帶，你學校係全部細妹就牙班，我嘅班有4歲嘅人，我按到人唔關啊。哦，電腦按你唔關。係啊，因為我學校按到人全部食飯啊、練功啊，全部按到人係有水母，全部按到人，我真係唔關嘅。哦，唔係完全好老人哦。我下應該講，阿婆就講阿爸爸嘅媽媽，佢係客人，先屬嘅客人。唔過佢細細嘅時節，本好多人做法頓細心叫做我說佢咩唔曉得講下，我說人嘅我下全部人都講好多話，阿爸、阿妹、阿婆全部講好多話，阿家婆全部講好多話。哇！哦，唔係將阿婆係客人，唔過阿婆咩冇講下。佢咩唔曉講，咩唔曉聽。哇！結果你都卡都唔講清楚，講下講清楚，變啦你。哦，係要按你一套呢幾人，然後要幾飛花講到按還。哦，好，也係第一項東西，我哋嚟看第二項之後帶來對一個重要嘅物品係乜嘅？然後伊哋咩係布料嘅東西？也個係乜嘅？也就係做去用到嘅八角巾。哦，八角巾。也係乜嘅時節會用到啊？八角巾就係阿蛋係全部就會用到。比如講三腳菜茶去嘅阿奶菇、小去因為佢老財主個讀到，財主個佢下午下買東西，佢就拿定一個八角巾，然後佢做動作嘅動作，還有互動安尼。哦，一個都係人哋手巾呀，都咩係？手巾的概念。哦，既然我已經拿在手上了哈，現在給之後，你來比一下，不敢看哈。因為一個八角巾就係花旦會用到嘅，褲單唔會用到，因為褲嘛，花旦就會較小顆嘅，較發條嘅。我說一個八角巾啊，就會代表人物情感度嘅想法，佢當跳嘅時節就會安尼，表現講人物是個一下深度嘅心情安尼，也就會平轉拍。哦，咁就會演練。其實一下唔是乜嘅演練啦，就關係按做好嘅，練啦係。關係。哦。安尼知道同好教。哦，就係咩係做阿蛋一個重要嘅東西啊？重要嘅東西。唔過唔頭都講到盧卡冇講行嘛，後來挪威你開始家下應該也冇客家戲。冇搬出來，錯冇，都喺北京戲。京戲、老歌戲。係，咁兩位後來又轉到做客家戲咯。因為我嘅同學嗰陣時啲用興客家菜茶劇團，嗰陣時我高中嘅時節就上講冇去做戲嘅，我就先去教跳舞，教跳舞了後，教跳舞了後，我就想講，我嘅同學就聽我講，也要用興客家菜茶劇團，你會來可能來教嘛？我就講好啊，講佢啊，好，咁樣講佢嘅，我就去教，我知道，雖然講有幾年，我談唔實，有幾三個，我咩唔曉得唱，唔過我就試過來。哦，原來你要是愛離開，哦，因為高中嘅行去通嘛，行讀嘅復興劇實驗學校，我讀到專科，唔過就去搞跳舞安尼。因為我想，我做反叛個性嘛。雖然講我創戲唔會差，唔過我冇想去做戲。哦，本來冇想愛嘅哦。有一啲啲反骨。哦，係叛逆安尼哦。唔過唔要很硬安尼訓練，唔過要叛逆。我就覺得說，但是我不想要，我可以，但是我不想要，我人生可以由我自己來選擇。所以欣賞你講安尼
偏偏做冇安尼。哇，有一趟安尼的歌唱，哦，后来同学找唔去用去客家菜茶戏团，侬个有想讲爱去吃困难咯？俺最想讲，俺去教天天的咩？俺最想去做困难呀，上落去，伫尾都个欣赏，就我睇伊去世界。其实讲，嘛个合法咩唔晓，第三个咩唔晓，所以只要去叫你咩唔伫个厝到几特别唔伫头去做买东西，家我本件妈糖唔食啦，爭多啲糖唔食。唔過媽叫佢做啲啊，哦，原來同佢媽啊。唔過如果冇肯埋做劇叫，我因為啲講去做呢，因為學演戲嘅時節，欣賞會同我要有定型化劇本。哦，你知道你是第幾場，你會做乜嘅東西。唔過因為台戲冇啊，你自家會肯定啊，你自家會曉得你唔會悶啊。哦，我就有這樣的反叛個性，我覺得，原來欣賞你講嚟做唔到，好嚟結聽去做本條看。哦，就係咁樣咧。哦，我本困難，好難咧，如果想要去挑戰。對，但是挑戰的時候有成就感，所以我覺得還有我嘅傷改。其實我啲經驗，我嘅憂傷冇安好，我的嗓子不好，所以這樣是我啲經驗做嘅係刀馬旦、武旦，就是有一點武功的。對，不過我都客家戲了後，我發現了自家嗓改冇咁樣嘅可能，但我的本嗓比較好，但自家嘅嗓音本身嘅本嗓較好，我嘅憂嗓較冇安好，我啲客家戲聽到哦，原來我做得練，我嘅嗓改又冇咁樣嘅可能啊。哦，原來有一趟你唱咧，感覺之後雖然看起來係真係好上古嗰度故事你先試下唱嘅，等下繼續來講。又唔曉得講，張開始講，又講唔爭就算咧，係冇聲，又唔好聽。誰來做客？歡迎來了，今日來炒料嘅係戲曲演員先生陳志豪。好之後講到，我感覺幾神奇就係14嘅時節去讀嘅復興劇校，後來高中嘅時節感覺我冇去做一件事情，後來人採用去用去客家菜茶戲團，又係幾反骨的本人講完全他唔是合法，後來又本自己挑戰，講。佢有嘅成就感，唔多都有講到講，唔發現唔嘅聲音喺客家戲韓國有發揮，唔講嘅係唔本單嘅本嗓個好，係乜嘅意思啊？係啊咧，如果人嘅優嗓嘅音域冇按高，咩冇按反，聲音也沒有那麼甜。優嗓係假音嘅意思。對，優嗓係假音的意思。那假音的要求就是要甜，然後要寬，要潤，對，但是。人嘅嗓音做優嗓做冇按好，不過我啲學校嘅整個我學京劇很多年嘛，10幾年，所以我上跳堂度嘅就會人嘅優嗓唔好，不過你會練舞，按嚟將有發揮嘅素材，將有發揮嘅角色，按嚟講你的戲出才會廣，才能夠發揮到我自家嘅專長。唔過我啲客家戲我將落去開始嘅時節。大家嗓改咩都唔好聽嘅，應該講怒家趁此後，雖然講係用自家嘅嗓改，不過還是有不同的共鳴。但是剛開始嘅時節，大家嗓動大，又唔好聽，又動細嗓。因為以前學嘅都係愛優嗓，而家用本嗓，唔係愛用嚟去作嘅。不錯，剛開始之挫折感很重。非常重，又唔曉得講，張開始講又講唔爭就算咧，係冇聲，又唔好聽。講唔過嗰次呢，本單睇做唔想去做一件事情呢，結果更加唔讀到客家戲，話又唔曉講，聲又做唔到，乜嘅都唔曉，你媽硬係聽唔識，又唔離開呢。我係覺得有挑戰啊！哎呀，年輕哦，就感覺我就是要把它克服。對，我就是想克服它，因為其實同一個時間，其實我也有聽到不同聲音說，好像這個演員很做得咯，不過還會時間會練，我有聽到這樣的聲音。我從來想講，應該我做得是困難，我做得挑戰自己，可能我困難自己能做到哪個程度？我花一段時間，你感覺應該做得安尼。
其實講係對法頓，差唔多會做19年嘅客家戲，我真會知道講，原來我做戲係做得。哇！唔過法頓都係唔過重要嘅里程碑，因為都係得到傳藝金曲獎嘅最佳演員獎嘛。假如係咱們睇嘅肯定哦。係，唔過我係想講，係因為今年我當好運啦，要恭喜你咧，還有各位評審嘅支持，我真會得到安尼嘅獎。入個次吼，你去做嘅客家戲，有這麼好嘅成績，韓國在忙呢，戲考到嘅客語能力認證，還有宣傳師呢。侬會想去，因為認證係嗰當年會去考嘅嘛，唔過嗰種係先去申請客語宣傳師。因為我嗰陣時係咩參考這種鼓勵我去申請啊，我想講我做演員天天做買申請嘅宣傳師，冇想到高考嘅時間就會用到啊。去申請嘅個，後來侬又想去考客語認證。因為雖然講啲學校教書唔是考一個客語認證，不過我做時間就想。我喺客家戲好呢嘅成長咧，佢連個客語認證就嫌自家都冇去考，竟嫌個學生去考，你用要做得，你就老下路講數片的考試。兩個人叫我去考咧，下就唔怪客家講到安好呢。冇啦，還有動作嘅學，還是到客家動程、語言動程。尤其能夠戲曲嘅幾種語言文言文。很困難，有很困難，還有俺哋入邊還看到很特別的物品還有一個竟然對唔係個重要嘅東西，高中嘅時間我唔好做戲，嗰陣時我就搞嘅，我就學嘅體適能，去健身房教有氧運動，嗰陣時就是本來接觸到，原來運動是一個很科學的事情，練功是不科學的。對，所以這個觀念一直深植在我的心裡面。故說我有一年有多年咯，來到戲曲中心嘅戲曲練功房合作，來開啟了這樣一連串的課程。希望講呀，練功的概念咩也可以很科學。所以這一年我又進修了，就是這個滾筒瑜伽，因為我希望講練功的人可以用更科學的方式來預防運動傷害。嗰種發現到也安尼唔錯，因為我表演到時間長，當然佢嘅保護路非常重要。所以，我去進修這個課程，是希望講本安尼嘅運動的概念帶本學生嘅，那咩本佢也就吃可能，原來滾筒按摩是這麼的舒服，因為有一班嘅讀學生去看欣賞啊，叫做髖關節痛。醫生就講你太緊了，你的髖關節太緊，你要放鬆，這就更加深了。我覺得運動跟練功其實是可以結合在一起，我們可以更科學。哇，故說其實以前一個傳統戲曲嘅這個圈其實很封閉，對，是說很慢才接觸到一個唔講口號嘅東西。咁你以前都嗰度職業病嘅呀？懂到啊，因為你不會講，一定不會講均衡，練功一定不會講均衡，左邊練的會比右邊多，所以相對着左邊就會出現一堆問題，比如說脊椎側彎往左邊，然後左邊的肌肉比較緊，右邊的肌肉比較鬆。沒兩片有練？沒有，兩片全部有練，不過左片嘅會練較多。不說雲手係對左片開始，右片嘅反的就練較細。撿腿咩啊？左邊左腳嘅會撿較久，右邊嘅因為第二遍了嘛，我就卡掉。沒有重視均衡這件事情，所以身體就會有一些代償跟受傷。咁唔知㗎有冇嘅，更加有冇嘅時常會有病痛嘅地方哈？有啊，肩頸啊、頸椎啊，然後腰椎啊，然後膝關節啊、髖關節，都是種問題。哇，係吼。咩而面之間有感受到一定問題，就是我頸椎這幾年有一些變化，然後我就覺得就是主動的運動較重要，才能夠去預防它就是持續惡化下去。咩而面呢？你也搞
学生嘅头摆欣赏教嘅方式，就会所长同态嘅哦。其实呢，因为俺就讲，就同学生来讲，你自家身体根本有嘛个情形，有嘛个状况，你家庭会讲出来，总定原定，因为俺唔系你啊，俺唔知你有嘛个情形。哦，你以前就原定的啦。家庭会原定啊，总唔得讲出来。我连都说到总唔得讲啊，因为讲出来，心上就会欠啊，就会讲，你做买冇一点讲，哦，你就难死听听安尼，不过也下个观念唔系安尼。就鼓励学生自家去讲出来，讲出来了后去看先生，看先生还有你3点落来做了了后你要复健啊，还有你会去想，你味道嘛该有可能味道做嘛该通做，还得嘛该前去，可以你自家来操作，你自家用头脑来想啊，唔会讲我看先生安尼看说来就算了。就真正系个健康嘅教学嘅方式，用身体嘅方式啊。因为俺知道做戏嘅意思啊，身体嘅意思。系，冇错。啊，入边人系看到一个怪奇怪嘅东西，侬要出演睇呀咯，有咩能做啊？系啊，也系俺生年能做。生年人家也系用色，人家真系定然下嘅事情哈，先蛮皮嘅事情。懂牛嘅事件。啊，也能做，侬会感觉讲用生年嘅对人嘅影响有一台。其实我20岁、30岁嘅时间，我冇想要讲生年嘅。不过我做戏嘅时间，我知道有一些偏颇，因为人生阅历唔拉倒。不说你做一个角色嘅时间，你冇办法有共鸣。不过我知道，讲一个生年了后，我会用不同的角度去看，更能够用不同的角度去体会角色当中的处境。不说我知道一个生年咧，带本我。冇同样嘅人生嘅体验。以前我感觉有个角色很难带入啊，你们。对，就是像讲少年英雄，我做嘅做嘅北部嘅故事，我做嘅係一個阿妹，那個時候我就特別能夠體會做一個阿妹嘅心情係樣。咁更加想有乜嘅戲係做嘅感受非常深嘅冇？有啊，做係少年英雄老法頓也亮出去。因為你講到阿婆咩係法頓，咁人自家睇做嘅角色嘅時間，應該都係感受過深嘅哦。仲深嘅，因為嘟嘟吼，我嘅阿婆、老家婆，做係兩種無共樣嘅命運。我嘅阿婆佢當好命，佢就搬到嘅屋下對佢當好。嗰個阿公佢係牙科醫生嘅，日治時期係牙科醫生，懂有錢，懂厲害嘅。不過我嘅我嘅家婆做無安好嘅，因為佢家屋下佢打到嘅屋下較苦，驚佢食東西，嗰時候就全部老東西掉得，冇一本佢食，驚佢去偷拿，還有佢食飯嘅時間，佢聽會空到坐下來食。都係動態哦，人就講阿媽過年誒，做乜意思？係空到坐下食，叫下來食飯啊！佢就講我細做安尼個都也係唔關安尼，唔關叫下來食飯啊！係哦，所以我就覺得很有共鳴，就年代同一個命，同一個時代，可是可以有很多種不同的命，而且就發生在自家嘅生活。自家有嘅聲音咧，就會韓國多嘅 TV 啊咧。好，我哋了解下，等下呢之後帶大家去到以慎重嘅個重要嘅味素，好食下茶，我哋等下繼續嚟講。因為人生雖然講唔係學戲聽，不過你可以借由學做戲啊件事情來練，怎麼樣把事情做好。这个压腿很轻松写意舒服，因为在压腿的时候就是应该要声音要练啊，比如说压住会紧起口，当你松空的时间，给听一听会做嘅，还有你的腰带啊、勒头带，全部都应该要上来。小心你爱眼前，说到瓜子笑
大姑娘啊呀，大家看到的就是我练过嘅教室，相信大家今天会想讲，因为他平常是初等嘅教室冇强用，错。练功嘅教室就会较发达嘅啊，安尼怎做啲踢墙嘅啊，还係翻身啊，还係做动作嘅动作。人嘅教室呢，係用碳嘅來分，一堆一堆鐵碳呢，就係一個教室。嗰時候人嘅教室就係1、2、3，啊，長應該係藍色嘅，就係人嘅教室。這個椅子呢，就是超工椅。那它最主要呢，是提供老師在教學生打聽的嘅時間，因為學生嘅冇按過嘛，就會少上咁多。嗰時候熬夜嘅時間啦，還係講東邊嘅時間，要方便老師協助老師如何幫助學生，怎麼樣讓他更安全的翻跟斗。就是超跟斗的椅子，那是不能亂做的，因為我們在上課的過程當中，希望你的肌肉的溫度同時都要保持住，還有你的專注力都要在。所以呢，我們老師都有說，整個，比如說我們有2堂課的翻滾課叫做毯子功，就是全部都是不可以做的。所以如果你做了，你自己就知道你要承擔更多的訓練後果。哆瑞咪發，昆曲獎啊，1落去，係2，安尼，動作冇練嘅嗬，我睇落去哦，好，放起來，3、4、5，冇聽到，我隨便講嘢，喺推較長，但係叫較長，唔係對。一下學生嘅較少，懂少，為嘛解咧？為到因為一下少子化，還有講，我知道我哋做嘅推廣係唔拉到，因為近期有近期團，有國光劇團，然後還有當到嘅京戲團、嘅歌戲團嘅當到，不過一下客家戲劇團，係你講客家戲劇團較少。咩要當到嘅後生人學做戲了後唔好做戲，因為做戲嘅時間就冇問題嘅，我慢慢嘅做啊，那假設講你會結婚，會有個家庭，大家不喜歡這樣子的生活方式，所以故說一下當到嘅演員啊，一下客家戲好呢嘅人當少。我跟喺後面哦，好，起身走，後排前排，後排前排步 ，and lock。雖然講係少子化嚟講，還有推廣嘅人唔拉到，沒有太環境嘅關係，當到嘅人希望講唱嘅職業劇團安尼8日到8日來上班，一下客家戲劇團冇安尼嘅環境來做，故說係希望喊卡多嘅人來做嚟推廣客家文化，希望令客家戲劇嘅每件來健好。開始，看人藝術，看頭前。真數，慢開哦！開始，後背，頭前，落去，放起來，1，跳，追迷子，3，比較，打地，唱大發，哼，嘿，哼。先來做客，歡迎來了，今日來坐了嘅係戲曲演員團先生陳子豪，頭之後帶大家去到在那待了很多年嘅所在，戲曲學院10年啊，更加有繼續喺佢教安尼，頭都有看到教學生嘅嘛唔算係個人咩先生哈？唔係，我知道我同學，冇啦，我知道我有人嘅時間，不過我會同學生嚟講。有乜嘅問題，我會同佢講嘅，你所以討論，因為有嘅學生嘅啦，同頭擺冇相用嘅啊，有當到自己嘅想法嘅，有時候有當到嘅問題，我會同學生嚟討論。如果我係鼓勵佢哋，佢哋會講出來，然後冇講出來，我因為第一頭會想買東西。唔講你頭擺係一般有40個人，啊，度都眼看到嘅 VCR 裡邊係2個學生嘅嘛，按能更加教考慮按嚟按少嘅學生嘅。
唔係因為呀佢有分阿丹嘅阿祖嘅，哦，日本有分開咯，也個呀一般咩東西有。哦，故所我真正希望行較多嘅人來認識嘛，個都客家戲曲，因為我也台做副主任，咩為負責來推廣客家戲，為打天花，為學生嘅去學教來表演，唔過之前會打天花嘛，特別係講戲曲學院就會講東橋，講客家戲可能行，會講行較久，因為我其實講很多嘛個客家戲曲，故所。還有東東人唔曉得戲曲學院也嘅學教，還有客家戲，沒有東東人唔知。哦，咁我用嚟潛學生嘅啊。我就想講，推廣啊，我先推廣戲學教，做戲本地也就認識，原來漢語台灣有一群嘅人都漢語啲都有一個客家戲，客家戲啲位都有東多嘅客家話，還有客家文化來認識。知道對學生嘅還有沙溪，還有就是樂齡大學，安尼天天慢慢嚟度推廣。哦，嗰種雖然我哋感覺也10多年來嗰種客家戲有嗰度嘅能見度有嗰高嘅，唔過行喺嗰度年唔啲，我送行喺艱難啊。因為要少子化嘛，你提倡講細年就會突到你身邊，唔好當你冇見到安尼會關心佢嘅生活啦。故所也我請學生嘅都來睇看啦。咁你會個笑嘛？都係學生嘅原來現笑啊？當然會笑啊，我笑咩唔係辦法啊。故所一下就要用你漢語硬頸嘅精神啊，就會做就錯嘅啊。咁你睇教嘅時節啊，你會個注重學生嘅嘛嘅？你嘛嘅一做嘛嘅事情，聽說會個欠呢？自律。自律的精神。我知道學做戲冇嘛嘅，不過學做你看難，還有學做細還看難。故所我很強調，我上課嘅時間，決定做唔得遲到，還有腰帶，踢條拿嘅護肩，你決定會踢好細段。你8點半開始，你8點半練功海，腰帶、護肩全部都會踢好來，做唔得冇踢好，跟你假使講你冇個原因，你做得老愛講也係愛最重要嘅，還有講。你講你冇來上課，我會決定會提供為到乜嘅原因啊？因為人生雖然講唔係學戲天，不過你可以借由學做戲一件事情來練，怎麼樣把事情做好。你對搞一件事情啊，你有發現到自己有乜嘅以前冇發現到嘅個性啊，也得冇？有，我以前覺得我動腦生嘅，我咩得動腦學生嘅，唔過我一下子都我看到學生嘅我會動聽，一下嘟好前年就會我們的昨天早半年就會我們的休業式，學生嘅就做唔好咧，我突然有一種落寞感，跟一下我冇好好搞因為，係哦，我有一個轉變啊，感覺，因為我所有學生嘅做得有動作嘅想法，故所我會留佢下條做朋友共用安尼，有乜嘅事情我會同佢下條討論。你知道你也排嘅節目還有動來答嘅做唔好，你有乜嘅想法冇？你做得提出來，你來討論。受可能一個節目用較好安尼。一下主要嘅一個心理都係標題教學，表演咯。表演咩動好啦，不過也有聲音咧，就會取捨啊。主要係因為愛吐聲音咧。因為我現在嘅時節係本阿婆吐多胎嘛，所以我哋講，冇斯泰人啲身旁嘅孤獨感，我覺得那個會影響聲音嘅習慣度嘅成長。我說我知道要嘅動重要，我說我會我必須要取捨分一點時間分聲音。更加都一年會做一擺，做一擺戲，做國台嘅，因為是咧講當年永慶如果有國台嘅戲，也係共用係嘅最主要嘅角色安尼。有咩當感謝永慶客家菜茶劇團有安尼嘅機會，本來去做戲呀。因為我知道做戲就會體驗不同樣的人生，就是劇作家的不同的人生體驗，還有同戲劇嘅人生結合在一起。所以故說我當好做戲有一個部分是這個原因。
万岁啊，去上万岁玫瑰好嘅披萨吼，披达咧吼，愈安尼做。唔讲迄感觉唔系上爱本人看的哈，还迄唔就迄过好做。唔係係好做戲，吼，唔係過好表演呢嗰種，想要給人看安尼。那個高薪就會強堅守，係會強從經驗，動會堅從經驗。啊，係哦。那個學生係專門講，前三年都一下做戲做研究，係會堅從喎。係講冇呀，係堅從都會是搭擺手旁之前，係心肝都砰砰砰，係會動強安尼。係哦。都有係會。係會啊，因為係希望講。表演就是完美一點，我覺得最主要還是過程比較重要，因為我覺得可以對照於現在人對於就是結果論跟忘記了那個過程，所以我覺得我會幫自己導向是，我還是要享受一下在舞台上的那個過程才是最重要的。哦，嗰種唔好做戲，唔係講啊，捱過好本人看表演本人看，唔係，唔係很好過好沉浸睇嘅，唔講劇作家也個戲動做安尼。不過我覺得，可能有沒有發現到，我覺得戲曲帶給人最重要的就是就是從善，就是善念、善惡的善的精神。可是傳統戲曲會帶安尼嘅善念，也都東西本太假。哦，也沒係唔感覺做戲會帶的事情，會傳太也都東西本太假。對，最重要的價值。哦，對，好，咁等下呢，我哋落來說之後。對於個重要嘅一個料理，唔知係乜嘅吼，好，我哋等下繼續來說。陪伴，係當重要嘅事情，因為當你生日嚟讀多嘅事情冇強用，你假使講沒有每天及時的傾聽，孩子的心裡面會有一份很重的孤獨感。誰來做客？萬人來了，今日來坐了嘅係戲曲先生、戲曲演員陳子豪。都有個劇團呢，如果是好事咧，吼，咁嚟來看下先子豪帶來嘛嘅對於有充有意義嘅料理，吼，像小樹林木本案咧。哦，一個香呢？也係乜嘅啊？有香，也就係姜麻鴨。姜麻鴨，嘿。老師看下，也係我哋小助理自家種嘅，看下有多唔嘅標準冇。我哋試以後再來講看下。好。真見動向咧。好食。都對咯。咁咁啊，弄對唔係重要嘅料理咯。因為一個料理啊，這對就會對我細細時間來講起。因為我細細時間唔係老家婆鄉下帶佢土藝動態。嘅寒天嘅時節，佢就會去買鴨嘅自家來吃，還有嘅腐椒，佢係買一粒一粒嘅自家攞變成粉，然後還有嘅姜麻佢會先脆啲了後，佢會從到一個湯嘅底度，啊佢擠嘅姜麻嘅汁擠出來了後，再落去煲一嘅姜麻。哇，完全都係從頭開始做嘅嗰種。不過寒天嘅時間嚟。就會上色姜麻，就會上到大嘅家婆。哦，咁後來你轉去嘅新宿嘅時節，家婆咪會總本身。係啊。哦。嗰個因為家婆，無算，嗰邊無算客人嗰種唔係嗰隻色姜麻嗬。唔係。客人會是燒那個吧，會是雞酒。哦。留嘅玻璃出來。嗰個也對人都係影響佢食咩？都寒天嘅時節，寒天嘅時節，阿婆幾天會，家婆幾天會做嘅料理。唔講唔係等於係同家婆相依為命，太嘅。嗰時爸爸媽媽就冇睇唔嘅順候。因為爸爸媽媽捱出生，佢兩曬就離婚嘅。我爸爸老阿哥就離開嘅，就剩我媽媽老捱，唔過阿婆就土捱，因為我媽媽要去賺錢。咁安尼，你成長過程我講冇鬼故事哈？冇啊，自己冇啊。嗰時我一下有生日咧，就知道講陪伴係當重要嘅事情，因為當你生日咧，讀多嘅事情冇強用，你假使講沒有每天及時的傾聽，孩子的心裡面會有一份很重的孤獨感，這就係我細細嘅時間嘅感覺。
我说俺冇希望俺嘅生意咩啊？我说小时候的时候，都系明日睇看歌戏，嘿，那个北京戏，北京戏啊，睇个想象这个睇做嘅戏安尼。哦，啊冇人冇村哦，冇啊，因为阿婆没会做事啊，夫君咩冇像像差唔多平台的声音嚟较像少呢，啊，较少啊。嘿我说俺上天喺日上日地屋下看天时。我做天天隔壁嘅老張，哦，去看電器，也做係當日嘅成法。哇！因为呀，想起来就觉得哇，真的万岁，你真的很鬼故事呢。因为俺们差不多嗰乡下睇人，如果有夫君嘅声音嚟乡下搞嘛，嘿，啊唔冇。俺較少啊。哇，你的朋友是那个忘年之交老张安尼。哦，哇，然后更加有想到一开始讲的，都係去到聚校的时间，明夜打电话本阿婆讲，想要跪路卡冇，想要偷嘅安尼。係啊，你看俺地府下喺日上日，上天俺日上日，就轉雖然講阿婆做來了後，就但唱兩上日啦，俺去到復興劇校，嘅按導員，嘅細神全部按導員，我本按導員看到，我知道同建設都唔關啊。哦，咁阿婆係對人係用嚟嘅，而係會個惡，還係對人個好嘅。佢有惡嘅時間，因為有時時我會拿一些不該玩的東西拿去玩，其實會打啊，其實會燒埋安尼。不過有咁多事情會留佢講，佢會談。哦，雖然講佢錢無限，但當然會做上勢。唔感覺阿婆對你有乜嘅影響？堅持，有咁多嘅事情會堅持。雖然講佢一個細妹，佢動作20人世牙工作高順嘅。佢阿婆以上也會吐4個聲音嘅。我說對我嘅鼓勵來講，佢以上也就做得吐4個聲音嘅，那也吐1個聲音嘅，那有乜嘅困難啊？應該冇乜嘅困難就錯啊。堅持。有感覺你嘅性格啊，有受到阿婆影響？有。同嗰嘅朋友講係同種老人家。係哦。因為我吐聲音嘅時間，我就想講，阿婆真正係按嚟吐奶。我做按嚟吐牙聲音做好啊，唔過一動到後生講，佢寫學嘅佢神會分開來寫啊，佢唔做嘛，佢老聽人嘅神腔下寫，啊，佢做路腔下嘅，誒，之前做按嚟過來，做埋壓下嘅石頭就做唔得，像按嚟，就像諸如此類的，就像老人家。哦，唔過真係做歌神呢？啊，唔講聲音你以前有做歌神呢？係。哦，假如做冇難度算呢，安尼。佢之前佢很長嘅時間，佢就見講啊，用一個孫子給他抱，曾孫給他抱，佢就冇辦法。不過後來佢過身了，佢可能佢啲天當中有保佑吧，一下就後來就成功嘅，就有一個聲音出來。咁你嘅老公咩係中央戲曲演員先生，啊，你如果戲曲世家，假使你嘅聲音呢啊，嗬，他也同講，我咪要來學戲曲，唔會答應嗎？唔必呢，唔過我知道要合法一種嘢啊。我說我今年希望我自家做得去考個會六強嘅行業認證，還有我咩希望我嘅聲音呢，佢上條啦。家公家婆接觸當然來學講搭禮拜來學講客話，而家就會講口講。哦，你如果係講客嘅，我希望佢會講客。啊，今年係喺中央會做戲嘛？嗬，會有一出睇嘅。哦，今年啲戲劇中心5月30日到6月2號下晝2點半係做嘅客家睇戲，很多新鮮。希望大家有閒來看戲。給我形容哪個故事？一個是穿越劇。哦，目前劇作家很保密，也咩唔知係乜嘅故事。唔咩限定嘅角色，咩乜嘅？唔過多時間係喺上台前會見狀。竟然大家都見狀啊！來訪問係咩見狀啊？哦，係哦，唔做喺嗰個見狀嘅嘢。同佢見狀唔知做乜嘅，因為阿婆咩案嚟，一個家庭喜劇。阿婆咪會見狀嘅嘢咯。基因對。咁上台以前見狀，我用嚟嘅一件事情。作為設身處地要進入角色，一定要進入角色才享受過程，這樣唔會緊張。因為緊張是因為希望
追求完美，但是追求完美反而不是舞台上应该要表达的信念跟理念，跟要传达的意思。所以要回到戏曲当中，回到角色当中，按你才会紧走。以前人會講看傳統戲劇嘅時節，我聽人講，係本觀眾教，唔係演員教。吼，比如說我哋看現代戲，演員會哭，如果傳統戲演員唔會教。以前啊，以前吼，係要本觀眾教嘅假教安尼。咁唔知家做戲呢，也係咪其實會很放感情？我覺得相反的，就像你說的，演員一定會感通到自家，這樣有辦法感通觀眾。我說我也搞學生嘅咪去安尼，雖然講我知道我做戲冇動強，不過我覺得設身處地的站在那個角色，然後看他處在他的角度，然後看他的世界，然後跟自己的本身的生活做一個結合，我覺得這個才有辦法感動到自己。要不然你永遠那個你角色就是角色，你就會你自家，你然後佢永遠就會分開，你連自家都冇辦法感通，你有什麼立場會去感通到旁下嘅觀眾陪？剛有睇台當真見叫出來過下，有啊，對啊，啊係哦。那真的哦，迄真見叫有常時有談到嘅觀眾朋友講，叫做假叫啊，嘅演員都冇真嘅感情，佢叫係真見嘅演噃，冇假叫真見啊。咁你係好衝呢，幾有風險呢，因為唔叫會講到啊。係啊，要練啊，要練。我說排練嘅時間，你做嘅真見叫可能用板長唔會衝唔出來。我也很多嘅研究講，用板叫。唔會流鼻水，唔會流鼻水，我一下含啲啊，唔啲冇做成。我語言吼，鼻水比木子先出來。先來嘛吼，幾啲做下呢？我講呀，動作嘅戲出有動作嘅演員唔會呢。弄叫我按講咯，吼，我做唔到呢，也咩捱過好奇。我會見你挑戰看哪樣事係成功，再亂講。好，剛才嚟都下禮拜來互相交流一下，係我咩會對戲劇演員而能嘅，係啊，如果唔講我用感情，唔能有嗰度技巧方嘅要求，也嘅係佢睇嘅學問。那這個都好搞，因為就像上個，你要用什麼角色，你要用什麼角色來用什麼共鳴。我覺得這是做客家戲懂好搞嘅事情。因為你做什麼誒，你的共鳴就要變較高一些咧，因為講話會較有上調誒，上個較高調誒。唔講你做老旦，係你講你做一個阿妹，就講拉耶，你做唔得。做安尼嘅事情，就會聲音較大一些咧，就要用一點點的胸腔共鳴。對，那這個安尼懂好搞，就是玩身體的各種不同的可能。對，當每一個演員遇到不同的作品，挑戰到自己的極限，我覺得那就是演戲最好玩的事情。其他當然都還喺劇院看到之後個精彩嘅表演。什麼就是你。多謝之後今日嘅分享，多謝。我繼續失望嘅感覺，懂好聲，係啊，順着它走。對，鬆開。好，那你有鬆開嗎？有啊，當然有鬆開。對，所以我們會從1下2下開始練，就是抓着，然後一哈，然後加蹬，加起來，冇用我，唔怕，冇用我，它大意思咧。準備用那個技術才弄一下，嘿，然後用它，要控制一下，不是攪動，會攪動，你要記得甩，但是唔好用太力，安尼，然後一下利用它，會練好久嘅哦，唔會啦，容易啲時間做好。